好啦，佢問你啦，喂，下面邊一樣嘢可以接成咗一個長方體喎 ？OK， 長方體其實基本上個做法一樣嘅，我哋都係背翻同樣嘅 pattern 嘅啫。不過我哋望多樣嘢，幫我拎支槍出嚟，同學仔。呢把係我哋把槍 ，OK。我哋要拎隻手指去到度多一樣嘢，例如話 boy 呢個先啦。我哋寫咗隻手拼埋佢啊，我一隻手指公響樹啦，我一隻食指響樹啦，係咪？你會見到呢幅圖嗰條邊同我隻手指一樣嘅喎，一條短一條長。即使遇到嗰個 pattern 係啱嘅時候，但係有一長一短同你嘅手指一樣嘅話，呢幅圖一定打交叉。因為你諗下，你將你把槍試一將佢夾埋，同學仔夾埋呢橛係咪突咗出嚟啊？咁即係話呢幅圖形你係咪可以完全接合㗎？你接唔埋嘅喎，所以我哋見到一個 L 位唔啱嘅時候，呢嚿就直接可以打交叉。咁咩先叫啱啊？你望下下面呢 T 咯，係咪一樣長啊？而佢 pattern 都係叫141嘅，所以 D 呢個就可以啦。跟住 C 嘅時候點解唔得？有個咩字喺度見唔見到？田係啦，呢度有個田字，所以 C 呢個都唔可以。跟住 A 嘅時候都唔啱啦，點解呢？好明顯啦 ，OK？ 你諗下，一塊肥三塊瘦，都唔同 size，所以呢個位置成日得 D 係可以嘅啫。